佢哋究竟喺度做緊啲咩咧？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唉，好不滿啊！頭先有人出千啊，你睇我覺得幾不滿？咦係喎，你高低微喎。係咯，真係唔公平啊！我哋睇下現場，哇！呢兩位朋友 struggle 得好犀利。點啊？啤咩啊？啤夠未啊？拆你相機啊！你係咪好不滿啊？唉，又話你睇啦，我條尾又唔夠佢咁高低啦，不過我樣都有不滿嘅。明白明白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冇出千，我冇。你信唔信佢啊？唔信啦！喂，對面家做咩唔出聲啊？我都唔想嘅。唉，呢位朋友出聲啦。呢叫無言。原來無言漢子。我都話我冇出千㗎啦，佢哋又唔信我。我俾10秒你，我俾10秒你去解釋。嗱，好明顯就係今日手氣好啦，今日嘅月亮星座就係白羊座喎，咁樣就利我財運啦，咁樣好明顯就會贏緊㗎啦今日，你唔使嘈。你信唔信佢啊？唔信，喂零頭啦你，唔得閒零頭啊！一致裁定，無正面死刑。